咁我寫咗個 check 俾自己，我嗰陣時我寫10 million pounds 1000萬係咪？1000萬，但係跟住演發出嚟係1500萬。It was crazy， 真係 crazy， 所以到嗰陣時我冇得唔信啦已經。但係到依家仲未發生嘅係嗰個，所以我知道即係呢一年入邊佢一定要發生，會大過即係以往嗰啲都完全係冇得比，因為呢個係會好慘呢樣嘢。歡迎大家嚟到今日嘅靈性訪談啦，我係萊拉，係一名連結高我啦同埋靈氣嘅導師。咁今日非常榮幸可以邀請到世界知名嘅顯化大師 Master 嚟到做嘉賓，歡迎 Master。感謝 Master， 我同 Master 咧就有一個好奇妙嘅連結啦，就係大家都喺 Newcastle 喺英國 Newcastle 呢個城市生活過啦。咁我咧喺嗰段時間嘅經歷咧，就係一個低潮嚟嘅，喺嗰度又病咗啦，跟住最後係敗走翻香港啦，因為好唔適應嗰度。你過去讀書定咩？我過去讀書，我讀 architecture。已經有做嘢。嗰時有做嘢，不過我係做 IT 嘅，我係寫 program， 我係 system analyst。但係因為我好想試下做 architect，我就去咗英國啦。咁佢係一個 postgraduate diploma 嚟嘅，咁佢就係俾一啲已經有 bachelor degree 嘅同學啦。咁佢可能讀完呢個 postgraduate 就可以再銜接 master， 所以好大壓力嘅，因為我完全冇呢一方面嘅 knowledge。跟住其他同學係讀過 architecture 嘅，我就好大壓力，好 stressful 啦。咁嗰陣時就係咁樣一個低潮，然後病咗，咁我就都好感恩有嗰個病咗大病，因為佢係一個荷爾蒙嘅問題，佢會令到你成個人停低咗，即係你個腦係一片空白嘅，諗唔到嘢。我嗰陣時嘅問題就係諗太多嘢，成日都失眠，瞓唔到，所以就因為有呢個病，翻咗嚟香港就開始 slow down 我嘅步伐啦，我嘅節奏啦。我見你而家做好多 healing， 係啊，即係你自己係 healer。但係你嗰陣時，你嗰陣時唔識呢啲嘢嘅？唔識啊，完全係零啊，冇接觸過。我係翻17年去咗英國，跟住翻咗嚟香港之後咧，19年 Covid 啦，咁我就開始 work from home， 我就開始 meditation， 跟住先至開始慢慢接觸身心靈 spiritual 嘅嘢咯。所以可以話呢樣嘢幫咗你好多咯，即係好大嘅轉變咯。我覺得係。即係呢幾年好大嘅轉變啦，係咪？係好大好大。所以我就會諗，咁 Master 你會唔會喺英國都有一啲低潮嘅時間？你係點樣 overcome 嗰樣嘢？我以前會有 depression 噶嘛，所以但係點樣去 overcome？我覺得我嗰陣時冇 overcome 到啦，因為我唔知道有 spiritual 呢樣嘢，我唔知道有吸引力法則啊呢啲嘢，我都唔知道，所以我覺得嗰陣時會覺得好難咯。咁淨係咪日日出去飲酒 party？ 但係我知道後來係你去咗肯亞之後，就所有嘢就突然間好多嘢都唔同。佢係啦，因為佢俾我見到一個即係唔同嘅角度去睇人生咯。即係我去到 Kenya 嗰陣時，我見到佢哋好似乜都冇，但係日日咁開心，咁我就開始同佢哋一齊相處。咁我嗰陣時，我每個月我都會翻去 Kenya 嗰邊。咁我就發現原來唔係話錢或者車或者有咩即係啲 material 先可以開心。咁 Kenya 應該係救咗我咯嗰陣時。我係好似喺人生好似揾到 purpose 咯。即係我覺得我好中意幫人，我好中意做慈善呢啲嘢，所以我OK，咁我咪繼續做咯。跟住，其實我最大嘅轉變應該係13年前。我有一日，因為嗰陣時我做麵館噶嘛，我哋做連鎖，我想 grow 嗰個 franchise。咁跟住我喺倫敦，我有上一個課程，咁佢係有啲 personal development，跟住又講啲潛意識啊呢啲嘢，咁我以前冇聽過噶嘛。跟住咩信念啊，會影響我哋個行動啊呢啲啊，咁我冇聽過噶嘛，所以覺得好新鮮。我覺得 wow，what is this？like 我要去學啦。咁跟住我嗰陣時我報好多課程，maybe about 30,000-40,000 pound， 即係5萬英鎊係咯。咁我就買咗好多課程，咁啲關於自信啊、溝通啊、演講啊、賺錢啊，
被動收入呢啲，全部我都報晒嗰陣時，但我唔知自己要做乜嘢。我淨係覺得哇，呢個世界原來有呢個 personal development， 成功原來可以學嘅。我嗰陣時唔知道，所以我最大嘅轉變應該係上完嗰啲課程，跟住我呢個思想，我個信念完全改變咗咯。你第一次真正 experience 到 manifest 呢樣嘢係幾時啊？即係你真係可以 manifest 到一啲你想要嘅嘢。我嗰陣時做麵館有個拍檔，佢叫 Tommy。咁啊 Tommy 佢有一年我生日，跟住佢俾咗本書我睇，佢係關於 law of attraction 嘅。跟住但係我唔中意睇書，所以我就冇睇。佢日日問我有冇睇啊，有冇睇啊，我冇睇。我話我唔中意睇書。跟住佢再過幾個月，佢就攞個嗰陣時用咩啊？嗰陣時我唔記得 DVD 定 VCD， 我都唔記得用咩。俾咗個 DVD 定係 VCD 我，跟住上面寫 The Secret 啊。跟住我睇到呢個，我話咩嚟嘅？跟住佢話 Secret 你要睇。跟住佢嗰陣時佢同我講，即係我覺得佢，我唔知啊，好似好怪啊！佢嗰陣時，因為佢突然間變到好似好正面、好 happy 咁樣。跟住佢叫我睇呢樣嘢，跟住我覺得呢個好怪啊！呢啲我唔中意睇咁，但係所以我冇睇。跟住佢有一日佢就問我話：你睇咗未？我話冇睇。佢話：我今晚過嚟，我哋一齊睇。我話嚇。跟住佢過到嚟嗰陣時，佢就放嚟睇 The Secret。跟住我記得佢講吸引力法則，跟住講到宇宙。佢一講到宇宙呢兩個字 universe， 跟住我話，我話 Tommy， 我真係唔知佢講咩，即係我唔想睇，唔睇得唔得啊？跟住佢話繼續 ，it gets good。佢話你仲未知道 The Secret， 跟住我話 Secret 咩 Secret 啊？跟住佢OK， 再睇多陣，跟住睇到好似有一個畫面。嗰個有個人佢坐喺個 sofa 上面，跟住佢唔知喺度諗有個大象定係咩，我唔記得咗。跟住喺天花板跌落嚟，有個 elephant 跌落嚟。跟住我睇到嗰陣時，跟住我望住 Tommy， 我話 Tommy，I said this is stupid。我話我真係唔想，我話我真係唔想睇啊！我唔知佢咩諗一樣嘢，跟住又 visualize， 跟住又顯化呢啲。我話this is stupid， 我唔想睇。跟住佢話。Bro, try one thing。佢話試下，佢話我呢排都喺度試。佢話好即係你試下你就會知道。跟住我話你要我試咩？跟住佢話你下次去泊車嗰陣時，你即係想像下有嗰個泊車位喺嗰度，你淨係做呢一樣。跟住你自己揀好個位，你未入過停車場，你已經揀好個位。跟住我話OK。跟住我就開始玩呢個遊戲咯。咁我咪OK， 門口有個泊車位 ，OK 嗰部車啱啱離開，我就泊入去。跟住我記得我第一次去到停車場，真係嗰個位嗰部車咁樣出去。跟住我話我話冇可能。I said no way， 跟住我再玩多下又係佢，我再玩多下又係佢，跟住我話this is crazy， 跟住我就開始慢慢咁樣信，跟住佢同我講，佢話 OK，try a different thing， 佢話你 focus on money 錢，佢話你出去行街又好乜都好，你會見到 money will speak to you， 佢會揾到你。我話有冇咁誇張啊？跟住我咪開始咯。我話 money， 之後我一早起身，我話 money， 跟住我行嗰陣時，跟住我點解會有錢喺地下嘅？咁好怪咯！即係我喺呢啲 small things 咁樣開始，慢慢有呢個信念，跟住到你即係細嗰啲嘢可以顯化，你就慢慢再誇張少少咯，再誇張少少啦。跟住我記得喺好似過咗5個月、5、6個月，我就 sign 咗一個 deal。佢嗰個我哋以前做鋼鐵嘅，咁我哋做嗰啲維修啊、鋼鐵啊，跟住我哋運啲貨喺英國運啲貨去中國，跟住我有一單生意做咗$15 million。$15 million係幾多啊？哇！1500萬。
差唔多係咯。跟住喺5個月入邊，我係從來未賺到咁樣嘅錢。我呢個點樣顯化咧？佢個 secret 嗰度咧，佢有個 check， 佢有個支票可以印出嚟，跟住自己寫個 check 俾自己嘅。咁我寫咗個 check 俾自己，我嗰陣時我寫10 million pounds， 1000萬係咪？1000萬，但係跟住顯化出嚟係1500萬。It was crazy， 真係 crazy。所以到嗰陣時，我冇得唔信啦，已經啊，我冇得唔信，係咯，咁我咪係咁用咯。咩肯定句啊、冥想啊、乜嘢全部都做晒。你 manifest 真係好容易。咁我想問啦，咁多人都學吸引力法則，點解咁多人都唔得，但係你得咧？因為好多人都話我學咗好似冇乜用咁樣。我覺得關於對齊咯，我覺得潛意識應該係最大嘅問題咯。即係我哋可能會做肯定句，但係其實入邊有負面嘅，或者有恐懼。或者我哋每次要行動嗰陣時，我哋又會驚，所以我覺得即係潛意識應該係最重要啦。如果要對齊啊，咁如果咁樣講咧，咁 Master 你會覺得，如果我哋要改變我哋潛意識嘅話，咁我哋連結自己嘅內在，或者我哋叫連結高我啦，重唔重要咧？對於顯化，因為我哋要知道自己有咩問題先改到。重要係啦，因為我哋要係啦。我哋要睇到我哋先至可以改噶嘛，係啦。所以咁 Master 我知道你有去喜馬拉雅嗰度咧，有學瑜伽啦，有 meditate 啦。咁你覺得係咪嗰個 process 令到你係連結咗你，即係 connect 咗你嘅內在或者 high self， 令到你係更容易去 manifest 啊？我可以話，其實我好幸運，因為我本應嗰個基礎已經好 OK 咯，我覺得即係我覺得我唔會有好多負面啊，係咯，我唔會有呢啲嘢咯。所以其實我本身 manifest 都冇覺得好難。我而家我點樣去教人哋 manifest？我要再諗翻，我平時早上我會諗啲咩咧？我會做啲咩咧？跟住咧，我下一步會做啲咩？跟住我自己去分析，原來我係咁嘅。咁我會唔會有啲負面嗰啲咩咧？會有，但係我有嗰時我會點咧？我會呼吸。OK， 原來即係我好似已經有一個本能喺度。跟住所以我自己去分析嗰陣時，我就話OK， 有咁多個步驟，咁我可以即係同大家分享。但係我去 Himalayas 嗰陣時，嗰個旅程完全唔同咯，因為嗰個其實唔係即係有對顯化吸引力法則，佢有幫助，因為我了解到原來有一個宇宙法則咯，即係佢有比嗰個吸引力法則再大嗰樣嘢原來存在嘅，所以我係知道呢樣嘢，但係其實我去 Himalayas 之後，佢唔係完全關於顯化，佢係關於我人生嗰個 purpose 咯。我會知道，原來我呢一世要完成嘅任務係乜嘢，即係我會睇到，我會做呢啲即係有啲冥想係唔同噶咯。我好想知道你睇到咩畫面，同埋你呢一世嘅任務到底係咩？我覺得如果我由第一個經驗，即係我去到第3日嗰個經驗，佢唔知點樣打開呢個第3晚呢度，跟住突然間一穿，唔知穿過去，即係去咗咩位度？咁我就見到我唔可以肯定話係上一世或者上上世或者上上上世，我唔知道啦。但係我知道我嗰陣時我喺水入邊 drowning， 即係我呼吸我即係唞唔到氣，咁我係咁沉入去，係咁沉入去，跟住哇係咁掙扎，跟住死咗。跟住我見到嗰個畫面，佢嗰個畫面直接連接到又喺第二世由出世之後，跟住開始呼吸有問題，跟住連接到呢一世，跟住我記佢俾我睇到嗰個畫面係我睇醫生，我嗰陣時10歲，
我同我媽媽我睇醫生，跟住個醫生話你個仔有哮喘，即係佢連接佢樣嘢俾我睇到，跟住我話吓，原來我有呢樣嘢係因為以前唞唔到氣，因為乜乜乜咁點樣死咗，跟住哇做咩會咁嘅？冇可能。跟住呢一部電影係邊個播俾我睇？我點解可以睇到呢樣嘢嘅咧？即係好怪咯嗰陣時，所以我話吓，跟住我同嗰陣時我同 Grandmaster 講，我話知呢個係真嘅嘛？跟住佢話第3日啫，即係你繼續練，你會睇到好多嘢。跟住咪一個接一個，一個接一個，跟住我原來知道原來我阿爸係邊個？原來我媽媽係邊個？跟住原來我點解會呢一世做呢啲嘢？而以前我點解會做我點解我老豆以前係即係點解我老豆佢做以前佢做嗰啲嘢？跟住我就原來係咁，全部佢係連接嘅。跟住再過可能1個禮拜，我就開始睇到未來。但係最驚嗰樣嘢係乜嘢？因為嗰陣時Covid 仲未開始噶嘛，嗰陣時19年好似7、8月嗰陣時，跟住佢仲未開始。但係我見到個畫面有好多人死，跟住有好多人病，跟住我又見到有個 forest fire， 有個火叫咩火山火，森林大火佢係啦，咁我見到，跟住我話點解會見到呢啲嘢？跟住我問 Grandmaster， 跟住佢話你見到呢樣嘢，你應該見到呢樣嘢，咁所以你而家要諗你個責任係乜嘢？你要同人哋，因為你本身係一個speaker， 咁你要同啲人講啲咩？我嗰陣時我同 Grandmaster 講，應該要保護身體。跟住我又見到個金融風暴，所以我見到呢啲嘢嗰陣時，跟住我話我點解會見到呢啲嘢咧？跟住佢話咁你知道你個責任係乜嘢？你識得教人去搵錢，管理佢哋個財富或者健康呢一方面，或者你可以做啲乜嘢？跟住我就開始寫，所以我就開始知道原來我哋個個都有我哋有個責任嘅，即係個個都有個責任，但係通常我哋唔會睇到呢啲嘢，即係我哋唔會有呢個 access。嗰陣時我就好幸運可以由呢個旅程見到咁多樣嘢，但係佢個問題喺邊度？佢個問題係我一返到英國嗰陣時，我要去美國，我有個 event 噶嘛，咁嗰個 event 咧有300人。因為你要知道，我啱啱喺 Himalaya 見到，即係好怪，樣嘢都好怪。跟住我好耐冇接觸咩social media 啊，冇用電話，冇用電腦，乜都冇，我冇同人傾偈。咁我一出嚟嗰陣時，我就去美國有個 event， 我坐喺度，我同大家講，我話黑暗時代已經到咗，跟住。個嚇到佢，呢個人做咩會變成咁嘅？有咩問題咁？所以跟住我就開始講，跟住我越講，慢慢，本應有300人嘅，跟住到第2日100人，即係有200人已經走咗，佢哋唔知道，佢哋可能覺得我已經黐咗線，你知唔知啊？所以嗰陣時我就發現原來我睇到所有嘢唔代表我可以一次過全部，即係點去同人講咧？所以我要慢慢再適應咯。原來我要即係同人連接到先，即係我哋有個 connection， 我先慢慢去少少咁講出嚟啦。跟住冇幾耐，可能過咗幾個禮拜。Australia Forest Fire 開始，跟住嗰個 Forest Fire 開始之後，就好似唔知 Philippines 好似有個火山好似 erupt， 跟住有幾個人死咗，有地震好似，跟住嗰個之後就香港嗰陣時有個 riot 啊嘛，香港個 riot protest 你講緊我哋係啦，有個社會運動係咪啊？係啦，跟住香港之後。
就係 COVID 之後由 Black Lives Matter， 跟住 Black Lives Matter 之後就即係好多一個接一個，所以但係到依家仲未發生嘅係嗰個金融風暴，所以我知道即係呢一年入邊佢一定要發生。但係呢一個下跌會大過即係以往嗰啲都完全係冇得比，因為呢個係會好慘呢樣嘢，好大件事。咁大件事 ，Master 會唔會有啲咩建議可以俾我或者俾我哋嘅觀眾朋友可以做啲咩咧？我哋而家個個都需要錢啊！即係我哋一定要揾錢。跟住我哋揾錢，我哋一定唔可以即係好似平時我哋點樣去消費，我哋依家唔可以咁樣做，因為我哋要有個後備，個個都需要，一定需要。你擺喺銀行 OK， 咁你有個保障喺度，但係你都要去投資咯，即係你要，即係你依家你要揾機會咯。係咯，因為。但係啱啱 Master 你先至話會有金融風暴喎，咁大家聽到就會好驚，唔敢去投資啦，因為有金融風暴。所以你要你要嗰啲short term investment， 唔可以 long term investment， 即係好似你嗰啲而家啲房地產嗰啲唔好去投資咯，股票啊嗰啲唔好去投資咯，所以你嗰啲 short term 咯，要快咯，但係你即係最緊要依家要保守，即係唔好太。即係我嘅意思，即係話唔好消費太大，即係你平時嗰啲 spending 啊，要減少，跟住而家揾辦法去揾多啲錢，明白，感謝 Master 分享咁重要嘅信息。我覺得我好似有啲經歷同 Master 有啲似嘅，就係我都係好幸運識到一個 healing 療癒嘅老師，跟住上咗佢個課程，我就開咗第3晚。咁我嗰陣時咧係一打開咧，我就開始收到 message 啦。我直頭係 meditate 嘅時候咧，我就已經有一句嘢彈咗出嚟，我自己講咗出口，就係話我嘅第3晚即將完全開啟。我係突然間有一句嘢咁樣彈出嚟，咁我 meditate 完之後，我就揾咗老師去 confirm 啦，係真係開咗。然後我就開始慢慢收到好多嘅 message 啦、畫面啦，跟住所以而家我就變成一個連結高我嘅導師，因為我當初就係咁樣 connect 到我自己嘅 high self。啱啱講到金融風暴啦，其實2年前咧，我嘅老師都有同我講過類似嘅嘢嘅，咁但係佢係講緊銀行個 system， 即係個 bank system 可能會 collapse 咁樣啦。咁我當時咧亦都有試過去睇嗰啲畫面，咁我有見到啲黑白嘅畫面係好慘嘅，即係嗰啲大廈嘅玻璃俾人敲爛晒，然後咧啲人發晒癲，咁嗰啲 secure 咧就係捉住佢哋都捉唔切，就好多人喺度打嚟打去。係你睇到？我睇到。所以你睇到咯，咪係呢樣嘢咯，係啦，但係咧就係嗰個問題啦，就點樣同人哋講咧？人哋一定話我哋你咪黐咗線。我哋嘅責任唔係去同人講呢件事，即係我哋嘅責任係 OK。咁我哋點樣可以幫啲人咧？係咪先？即係好似你教人哋去連接，或者去你幫人去做 healing， 咁人哋需要有呢個 peace。因為到嗰陣時佢會好混亂噶嘛，咁佢需要有啲技巧可以 OK，有咩問題都好，我可以有個技巧可以咁呢個係你個責任我個責任又唔同，因為我哋要睇自己個，即係我有咩 skill， 你有咩 skill 係咪？咁我知道我有個 skill 係關於make money 嘅，賺錢嘅，咁所以我呢個嘢我一定要表達出去。所以你知唔知而家？佢會有好多人話，哇！呢個咩靈性大師每天教什麼財富什麼什麼東西賺錢什麼靈性大師，其實我唔理你點講我都唔理，因為我知道我要做嗰樣嘢，因為呢個我唔會去 care 你點樣去講，我一個 spiritual master 應該去教啲乜嘢，我自己知道我睇到嗰樣嘢，我自己知道人依家個人依家最需要嗰樣嘢。就係 money skill， 一定需要，係咯。所以呢個係我個責任，你有你個責任。咁即係我哋睇我哋自己有咩 skill，咁我哋要去表達係。
我都知道宇宙係有分工，即係每個人負責嘅嘢唔一樣，因為大家嘅 talent 唔一樣。因為如果要我講錢咧，我一定講唔到。啱啱 Master 你講到會有金融風暴嘛，今年會發生。咁嚟緊7月啦，嗰個日本大地震會唔會有即係有機會發生咧？其實佢呢一件事，佢本身唔係喺呢一個 dimension，佢唔係喺呢一個維度嘅，佢唔一定，即係佢唔會，佢本身唔係一定要影響到我哋呢個現實嘅。但係有人佢攞到咁樣嘅下載，喺第二個 dimension 攞到咁樣嘅下載，佢將呢個消息而家即係傳到呢一個 dimension 入邊啦。咁其實依家佢會唔會發生，係關於我哋會唔會去全部相信，俾呢一樣嘢嗰個能量。如果我哋對呢一樣嘢個能量我哋對齊嘅話，佢就會顯化喺呢度。因為我哋同佢嗰個 frequency 一樣啦嘛，我哋將佢由第二個 dimension 吸引到呢度，所以，但係佢本身呢樣嘢佢唔喺度嘅，所以其實你知唔知好多呢啲，即係日後會發生啲即係唔好嘅嘢，通常我哋唔會去講嘅。除非即係好似我哋呢個金融風暴咁，佢金融風暴因為佢每10幾年都會有一個嘅，所以佢唔會有，即係佢從來未試過話20年冇金融風暴嘅，所以一定會發生嘅呢樣嘢。所以但係呢一啲嘢咧，通常我哋如果有嗰啲下載啊睇到，我哋唔會去講，因為我講完之後，咁有好多人會開始諗呢樣嘢，佢諗呢樣嘢。咁呢樣嘢就會顯化，吸引咗過嚟。所以其實係啦，所以其實有幾個人已經揾我，佢問我呢樣嘢，我話我哋唔可以去信呢樣嘢啊！佢喺第二個 dimension，佢唔喺呢度，我哋唔好去信啊。Everything is good here，就唔會成真。Everything is good here。佢7月嗰陣時，佢唔會有日本呢件事嘅。好。希望真係唔會喺呢個維度發生。我相信其實因為我嘅理解就係我哋有好多條時間線啦，好多個 timeline。咁我哋要跳去邊個 timeline 咧？其實係我哋自己，即係我哋本身我哋個 frequency 係會跳去邊一個咯。即係如果我今日有一個決定，我可能就跳咗去第二個 timeline，嗰件事可能就冇發生。咁啱啱 Master 你講嗰個睇法，我都好認同嘅，就係當我哋越相信嗰樣嘢嘅時候，佢就越大機會發生咯。咁啱啱就係講到好多人係盛傳啊嘛，就因為而家已經好多人相信啦。咁我就希望今日呢條影片如果出咗街之後，咁就可以改變到大家嘅睇法。咁少啲人相信咧，可能個發生機率咧會低啲，或者冇咁嚴重咯。即係我都會希望。可能我哋嘅角度咧，除咗唔相信之外咧，我唯一諗到嘅就係去祝福嗰個地方啦，同埋係因為祝福都有能量噶嘛，咁就可以令到嗰個地震有機會冇咁大規模，可能輕微啲或者中等程度，咁個影響就冇咁大咯。我希望係咁樣咯，係啦，所以。我同我嘅療癒嘅老師每個月都有一個地球祝福咯，就係去祝福翻呢個地球，希望可能有啲天災人禍嗰個嘅程度會減低，透過我哋嘅祝福係啊，俾一啲能量地球咁樣，咁希望真係好似 Master 咁講，唔喺呢個維度度發生，係啦，大家一齊去發功，好感謝 Master。咁除咗啱啱講到嘅嗰個我哋唔去相信嗰樣嘢啦。咁喺呢個咁混亂嘅能量入面，我哋仲有啲咩方法可以穩定翻我哋自己咧？有冇啲咩建議可以俾觀眾朋友或者俾我去做？我個建議係個個都要like 呢個影片，要 subscribe Nola 嘅 channel，因為我哋係需要呢啲正能量，我哋需要呢啲冥想啊，我哋需要呢啲healing，個個都需要啊，所以我哋多練習呼吸呼吸法，我們都要學習啊。有啲乜嘢呼吸法簡單嘅可以教大家？簡單嘅，你呼吸嗰陣時你慢，佢就 OK 嘅啦，即係你要呼吸到呢度，你慢。即係吸氣，
exhale 都要慢。你咁樣，你每一日，你每次有煩惱，每一次有咩混亂，你俾5分鐘，你淨係慢呼吸，就已經有好大嘅幫助。其實呢個已經係可以 solve 90% of the problem， 已經可以 solve 到。非常好。做5分鐘、10分鐘已經夠。你每次煩惱或者唔開心或者有咩 angry 都得，有咩 stress 都得，5分鐘、10分鐘已經可以救到你啦。感謝 Master， 今日哇好豐富啊！今日嘅內容，感恩團隊啦，感恩 Master 啦，抽時間條影片就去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都可能想學習連結高我啦，或者係想學習療愈嘅話咧，歡迎大家可以私信我 IG 啦、Facebook 啦，了解更加多啦。咁最後就係好似 Master 咁講啦，如果你未 like 條影片嘅話，記得 like 啦，同埋訂閱啦，同埋希望你哋可以將呢條影片分享俾身邊有需要嘅人啦。咁多謝大家收看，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多謝 Master，Namaste。將來我哋嘅搵錢嘅模式唔再係以前打工咁 stable， 即係 unstable，但係有好多嘅可能性。我唔中意唱歌，我唔中意跳舞，我唔中意呢啲嘢，但係因為我係有呢個下載，我亦睇到嗰個畫面，我開始行動嗰陣時。上年突然間會有一個環球嘅經理人會經理人會揾我唔知點解，我明明唔識唱歌，你簽我做乜嘢啫？但係佢簽咗我，咁咪你考到我好耐冇用廣東話，唔係講得好好啊，仲係講得好好，有啲似我加拿大嘅朋友，即係我有一個喺加拿大土生土長嘅朋友，佢講廣東話都係類似嘅口音，但係佢話佢係睇 TVB 學翻嚟嘅。